Hello，大家好，我哋又見啦。咁咧，我哋每2個月一度嘅一個 Microsoft Reactor Session 廣東話啦。咁上次4月咧，因為我 join 咗 AgentCon 嘅關係啦，skip 咗啦。咁我哋今轉就6月嚟過，我哋就今轉咧，其實我哋邀請咗啦，都係我哋有個長駐嘅建輝啦，我哋 Microsoft 嘅 Senior Account Advocate 啦，有我啦，Microsoft 嘅 Solution Engineer 啦。咁同埋今日咧，我哋都請到Chris Wan 啦，之前都有 join 過我哋嘅1年前左右。咁就係Microsoft 嘅 MVP 同埋 MCT 嚟嘅。咁咧今日建輝咧佢臨時有事，所以其實中間咧就佢錄咗個 recording 俾我哋，辛苦佢預先錄咗俾我哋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首先就我開始先嘅。咁我會講少少啦，關於我哋 Microsoft Build 最新關於 AI 相關嘅 update 啦。咁然之後咧，建輝錄影一部分咧，其實佢就會講多少少 Microsoft IQ 啦，同埋佢有個 demo 啦，有 sample，其實佢整緊就係用 Hosted Agent 嘅。咁最後咧，阿 Chris 啦，我哋嘅 MVP 咧，就會幫手講一講咧，其實啲 Harness Agent 嘅 Harness Engineering 嘅 concept 啦，同埋同我哋有少少 Azure 嘅關係咁樣啦。咁啊，先開始啦。咁喺個AI 商嘅方面啦，我哋 Microsoft Build 啦，其實你呢個界面可能都見慣見熟㗎啦。其實我哋成個 Azure 上面嘅 Agent Platform 啦，咁我哋通常而家都係希望打通晒所有嘢嘅，等大家可以容易啲去 create。咁所以咧，我哋 Build 嗰啲嘅 Agent 啦，其實好多嘅 integration 咧，其實都已經係 GitHub Visual Studio Code 嘅 GitHub Copilot 可以連住一齊去做啦。Visual Studio Code 入面都有一啲嘅 extension 啦。咁然之後我哋翻住嗰個 platform 入面咧，其實我哋除咗我哋最常見嗰個 Single Prompt Agent 啦，咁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多咗好多嘅 update 嘅，例如啲 Managed Compute，我一間就會講。咁同埋咧，而家將我哋所有嘅嘢串連咗咧，只要喺翻住上面嘅 agent 咧，基本上就可以 publish 落去 Teams 啦。而我哋下邊呢度講到啲嘅management 啊、governance 啊、observability 嘅嘢咧，其實就我哋只 host 咗嚟翻住嗰度都可以串連到一齊嘅。咁我哋最基本喺翻住上面啦，最底我哋有啲唔同嘅 model support 啦。咁其實我哋嘅 model support 都 keep 住 evolve 嘅。咁例如最新嘅 DeepSeek V4 嘅 Pro 啦、V4 嘅 Flash 啦，我哋都有 support 啦。咁而之前咧，其實我哋都有講到就係年頭咗有 support Fireworks 嘅。Fireworks 係一個 inference 嘅 architecture 啦，咁等我哋可以容易啲同埋快啲咁 host 到一啲嘅 open source model 嘅。咁我哋就同 Fireworks 有合作，而家 as 一個 first party service 喺 Microsoft Foundry 嗰度，我哋可以 call 到一啲嘅 Fireworks 嘅 model 嘅。咁而咧，我哋而家啦，即係最基本。Kimi 啊、GLM 啊、Minimax 啊、DeepSeek 嗰啲咧，其實都可以 full 呢個 Fireworks 嘅個按翻住嘅呢一個 option 咧去 deploy 到。咁而呢啲嘅 option 有咩特別咧？就因為佢Fireworks 嘅個 architecture 其實係 support 呢個prompt catching 嘅。咁亦都啦，我哋係 for Fireworks 嘅 model 咧，我哋都有 PTU support 啦。咁所以就會變咗點解我哋有唔同嘅 option provide 到俾大家啦。咁呢個係 model 方面啦。而另外咧，其實我哋亦都係 update 咗個 managed compute 嘅。咁開頭啦，我哋喺個 Foundry 嘅，即係仲係叫 Azure AI Studio 嘅時候啦，其實有個叫有個叫 Hubase 嘅Hub base 嘅一個 project 啊，唔記得咗名。有個 Hub base 嘅 project 嘅，翻住嗰個時候咧，其實係 leverage 緊我哋 Azure Machine Learning Studio 嘅嗰個底啦。咁其實嗰時我哋就可以 support 到 managed compute 去 deploy 一啲嘅open source model 啦。咁但係我哋中間 evolve 咗，因為發覺個 architecture 比較 bulky，希望大家容易啲去 set up 啦，同埋亦都可以好容易咁 integrate 到落去 VNet 度，連住大家 application 同埋其他嘅infrastructure 嘅 security 嘢。咁所以我哋就 evolve 咗變成而家呢個 Microsoft Foundry 嘅一個版本啦。咁而我哋而家咧終於將個 managed compute 都帶埋入去呢個新嘅 Microsoft Foundry 嘅一個 layout 入面啦。咁我哋而家可以 support deploy 呢個 managed compute 啦，skip 咗少少嘢。咁而就要register 嘅。如果我哋想試個 public preview 嘅話，咁個 managed compute 我哋就可以 deploy 啲唔同嘅 open source model 喺我哋個 Foundry 入面啦。咁佢 within Foundry 個 project 入面咁即係話翻住自己嗰啲嘅observability 啊，嗰啲 tracing 嘅相關嘅嘢都係 support 嘅。咁亦都咧，因為我哋之前一路都有 upgrade 到嘅，就係講緊一開始我哋啲 model 嘅 endpoint 啦，可能都一定要係行斜 deployment 斜我哋個 deployment name，
跟住有個 version API version 嘅嗰個 API 先 call 到嘅。咁但係我哋上年年中左右其實已經 update 咗，等我哋可以用一個 V1 API，咁我哋直接咧嗰個 concept 用同係 compatible with 任何 OpenAI OpenAI API 嘅一啲嘅 model 嘅 call 法嘅 endpoint。咁而我哋呢一個 managed compute deploy 出嚟嘅 model 要 inference 嘅話咧，其實佢都 support 同樣嘅嘢嘅。咁要 deploy 咧，要 deploy 嘅話咧，我哋揀咗個 model 啦，其實同平時我哋 deploy model 一樣啦。我哋deploy 嗰個 custom 嘅 model，然之後咧喺個 deployment 度咧，我哋見到個 deployment type 咧有個 managed compute 嘅 option 咧。咁下面我哋可以揀到唔同嘅一啲嘅嗰個 accelerator 咧，即係其實個 compute 嗰個VM sizing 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 deploy 到㗎啦。咁而咧我哋 deploy 嘅咗之後咧，其實我見到個 endpoint 咧都係跟緊我哋翻住 V1 嘅嗰個 endpoint 啦。咁如果我哋有 access 之後咧，即係簡單講就係我哋 register 咗嗰個個 subscription 之後，咁 allow 咗我哋可以 deploy 到呢啲嘅 open source model 嘅 endpoint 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喺界面度飛一飛就可以見到咧，佢撳我哋撳嗰個 deploy 個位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揀到嗰個manage compute 啦，你見呢個跳入嚟就已經係 manage compute 㗎啦，咁然之後有個 accelerated type 啦，即係啲 VM sizing 啦，背後個 compute sizing 啦，咁然之後咧我 deploy 完之後咧，其實都用得翻我哋翻住入面個 playground 啦，咁變咗如果我哋將個 model 想試其他嘅嘢嘅話咧，都可以全部連埋一齊去做啦，咁亦都我哋個 observability 都照 enjoy 到嘅，咁呢個就係響個 model 相關嘅 update 啦。咁其他同 agent 相關嘅 update 咧，我哋喺最頂呢啲咧就會係同嗰個 agent framework 咧，即係我哋個 open source framework 去 build agent 嘅嗰邊相關啲啦。Foundry Toolkit 咧就會係嗰個 Foundry 嘅 extension 喺 Visual Studio Code 入面嘅。咁即係話，如果我哋嗰個Foundry project 入面我 deploy 咗啲 model 啊，我 set up 咗啲 agent 啊，其實我哋係用呢個 Toolkit 啦。喺個 Visual Studio Code 入面，其實睇得翻晒我哋嗰個 project 入面相關嘅嘢，倒翻轉亦都可以喺 Visual Studio Code 入面去 create，然之後嗰樣嘢係升翻落去我哋個翻住度嘅。咁另外翻住亦都多咗 Toolbox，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tool 啦。咁如果我哋每一個 agent 我哋都要人手去加翻晒3-4個 tool 落去嘅話咧，其實都幾費時失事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有 introduce 咗 Toolbox 呢個 concept，就係因為 set 定咁幾個 agent 其實佢要用嘅 tool，例如你一定要用 web search 嘅，要 connect 到某幾個 database 嘅，咁我哋又可以用一個 toolbox 去 set up 咗先，跟住再加落我哋 agent 度啦。咁你想象有少少似一個 grouping of 我哋嘅 tool 啦。咁另外就係個 voice live integration 啦，我哋就直接可以用 agent service connect with 我哋 voice live， 咁做到一個 speech to speech with 一個 Foundry agent 嘅一個as a backend RAG 嘅一個 option 啦。咁其他嘅嘅嘢有啲係例如 host agent 我哋都有 update 啦，呢個應該早排有提過㗎啦，就係 host agent 咧，我哋背後轉咗 micro VM 嘅一個architecture 啦。咁所以而家咧，我哋 deploy 任何嘅 container image 一個 custom 嘅 framework build 嘅 agent 落去 host agent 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就會係可以 idle 嘅時候咧就唔計錢，跟住佢 spin up 個 time 就可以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就 spin up 到。咁所以呢個都係等大家係容易啲去做到 cost efficiency 嘅一個 agent 嘅 hosting 方法啦。因為如果我哋要自己 host 嘅話，我可能要開隻Kubernetes 或者開隻 container app， 咁我都要 handle infrastructure 嘅。咁而家呢個翻住入面有一個 option， 我 provide 個 container image， 其實佢就識得 launch up 俾我哋㗎啦。咁而呢個 option 咧，其實我哋都有啲 demo 啦。如果你有睇到標嘅話咧，其實係有人會去試用擺 OpenCore 啊或者 Harness agent 喺我哋 host agent 入面。佢每一個 host agent 嘅 session 咧，其實佢會係一個 isolated 嘅 sandbox 嚟嘅。咁所以就會可以做到一個安全嘅環境啦。咁另外仲有啲其他係 publishing 嘅嘢，我哋好快你望一望啦。咁喺嗰個呢個就係Visual Studio Code 入面嘅嗰個Foundry Toolkit啊。咁我Foundry Toolkit 見到我哋可以撚翻一啲嘅 local model 啦，或者係撚住我哋自己嗰個Foundry default project 入面嗰啲 agent 啦。咁我喺呢度都可以 create agent， 然後咧呢度如果我用到個GitHub Copilot 嘅話咧，其實我就可以直接 define 翻我想要嘅嘢，佢幫我就 create 個 agent 相關嘅 detail 啦。咁而咧翻到去個
今日個跳頁有啲怪怪地啊。好，翻到去個Foundry上面咧，其實我哋都多樣新嘢。咁啊原本咧，我哋啲 agent 咧全部都係要即係 proactively 去 call，即係變咗我要係 call 佢 trigger 佢先至會去 take action 嘅。咁同埋我哋係個 agent 自己咧就會 sorry 啊，個跳頁有啲怪啊。咁個 agent 自己咧，咁我哋就要用啲 SDK 去 call 佢去 trigger 啦。咁但係而家我哋多咗一樣嘢，就係個 routine 即係話咧，其實我哋 set 一啲 schedule 啦，或者 based on 某啲嘅checking 啦，即係based on個 prompt，例如我撳某個時間佢 recurring 嘅，跟住我掉個 prompt 落去，佢 call 個 agent，咁佢就識得每 auto trigger。例如我每朝早其實要 generate 個 report through 個 agent 嘅，咁我可以用呢個去 set up 啦，咁亦都可以係我 regularly 去 trace 某一啲嘅logging，去 analyze 嗰啲 latest update 啊，咁亦都可以係用呢個 routine 嘅。咁佢可以係響呢個 agent 版面啦，跟住撳 routine 去 set up 啦。或者咧係我哋喺嗰個入到個 agent 入面，跟住喺個 detail 入面咧，其實右下角呢度我哋都可以 set up 嗰個 routine for 呢個 agent 啦。咁同埋之前咧都有同朋友反映過嘅，我 publish 個 agent 嘅時候，其實因為佢背後應該係要有個 app registration 啊，有相對應嘅 agent identity 噶嘛。咁但係我哋唔知點樣 trace 得翻啦，每一次都要走去撳呢個掣。咁其實佢而家呢個 default details 嘅呢個 page 咧，佢就將呢啲 detail 就全部列晒喺度啦。咁我哋就好容易可以 trace 得翻。咁而我哋喺每一個 Foundry Agent Service 嘅 agent 咧，其實而家咧 default 係會有 agent identity 嘅。agent identity 嘅話咧，我哋就去翻 Entra 嗰個 admin page 嗰度咧，其實我哋每一個 agent identity 咧喺個admin 佢哋係可以去 set up 多少少嘅 observability 同埋嗰個一啲嘅 user access 啊 governance 嘅 control 嘅。咁咧，如果你有用到即係有用到嗰個即係個 user 有嗰個 agent 365嘅 license 嘅話咧，其實仲多多其他嘅governance 嘅可以 set up 啦。咁呢啲嘢就全部都 rely on 個 agent identity 去處理呢件事啦。咁呢度就我哋所有 Foundry agent 都 default 有呢樣嘢，咁包括 host agent 啦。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將唔同嘅 platform 打通嘅其中一個位啦。咁而我哋 build 完 agent 之後，仲會需要一啲嘅observability 嘅嘢啦，或者我哋需要 evaluation。咁亦都有可能要有 guardrail 點樣阻止啲人去濫用我哋個 agent，即係我唔想佢用呢個方法去用嘅話，咁我仲要 set 翻啲機制去 block 佢噶嘛。咁呢啲就係 overall 我哋按個 observability 同 security，我哋喺個 Azure 上面可以 set up 到嘅嘢。咁我哋有少少嘢 update 咗嘅，咁就係喺個 guardrail 上面咧，其實我哋就個 guardrail 而家咧佢係多咗啲嘅 set up 啦。咁例如我哋可以 set 到個adhere 嘅 task 啦，跟住你 base on 除咗係一啲 input output 之外，亦都 support to calling 嘅一啲嘅 guardrail 啦。呢度就係我哋 additional 嘅 set up 啦。咁你見到呢啲 task shift task adherence 之前，我哋可能係喺個 evaluation 嘅時候，我哋可以 set 個 evaluator 去做 task adherence 嘅 checking，去睇下我個 agent 其實嗰個我個 agent 嗰個performance on task adherence 呢一類型嘅 task 係實有幾有攞到個 score 係幾多啦？咁而家直頭我哋係可以喺個 guardrail 度去做個blocking，就如果佢完全同我個 agent define 嘅嘢係冇關係嘅話，其實佢 detect 到個 task adherence 係完全冇關係咧，係識得 block 咗佢嘅。咁另外就係我哋有咁多唔同嘅 guardrail 咧，有時一立過咧就好難去理解晒嘅。咁所以我哋亦都多咗個 guided guardrail 嘅 set up 啦，guided guardrail 啊，咁係咁講錯嘢，唔好意思。咁呢度就我哋撳 guided guardrail 嘅話咧，出到嚟咧見到有啲嘅 questionnaire 我哋可以填啦，例如我呢個 agent 係 for internal 定 public 啊，係 for 啲 upload file 啊，定係直接 user 嘅 chatbot 啊，咁有冇啲 GI 啊，有啲咩其他嘅 action 佢有機會 take 啊，咁呢啲係我哋常見嘅 question，咁就變咗一個 questionnaire 俾我哋，咁變咗咧填咗之後咧，其實佢就會 suggest 我哋起碼要有邊類型嘅 guardrail 去 set up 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可以係 provide 到嘅 basic suggestion 啦。咁方便大家係容易啲去 start with 一堆你睇完都未必知道係乜嘢嘅 guardrail item 啊。譬如話 task adherence， 如果唔係我開始研究呢個 agent development 嘅話，我連 adherence 呢個字我都唔識嘅英文呢個字。咁所以呢啲就可能大家係entry 啦，去見到一啲 guardrail 嘅 set up
up 嘅時候，呢個可以幫到第一手啦。咁而翻去頭先講例如我 set up 咗個task adherence 嘅 guardrail 啦，咁呢個 agent 其實 set up 咗嗱，淨係可以答同游水有關嘅嘢嘅，咁然後咧亦都 set 咗呢一個嘅task adherence 嘅 guardrail 啦，咁變咗呢個Streaming agent 啦，當我問佢啲嘢係完全唔關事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就會係我哋嘅 guardrail 可以 block 到嘅部分咯。咁同樣咧，呢個 guardrail block 到嘅嘢咧，其實我哋喺個function control plane 嗰個 observation 嗰度咧，其實都有 view 到一啲咁樣嘅 blocking 嘅 detail 啊。咁呢啲就係我哋 content safety 啦，諗住咗個 agent 係一啲嘅新嘅 update 啦。咁但係咧，我哋除咗呢啲嘅即係 in agent 嘅嘢之外啦，其實同樣我哋成個 Microsoft Build Agent 都有遇到大家常見嘅問題嘅，就係我就算係set up咗呢堆嘢啦，但係我唔知點樣去 test 個 agent。咁所以咧，你見到咧，我哋呢啲係 in Foundry 啱啱提到有啲嘅 set up 啦，一啲新嘅 update 啦。咁然後我哋都出咗兩個新嘅 open source tools 嘅，一個係 Assert， 一個係 Agent Control Specification。Assert 咧就係話我有啲嘅有個 agent 有啲嘅 AI solution 已經標好咗啦，咁但係我就去睇下你點樣借咗呢個evaluation framework 幫我手去 check 其實我啲 guardrail 啊，我啲 setting 啊係咪做得夠好嘅？咁佢可以去點樣做咧？因為同我哋平時做 application 嘅 UAT 一樣，我哋有啲 unit test 啊或者 testing case 要 provide 嘅嘛。咁但係咧，我哋 agent 嘅時候咧，當啲 AI solution 好多時我哋 test case 咧諗極咧都未必 cover 晒所有 scenario 嘅。咁所以 Assert 呢個 framework 咧，其實就係幫我哋手係由我哋 provide 一啲嘅 basic requirement 啦，即係我哋起呢個 agent 其實 expect 佢一定要做到 A、B、C、D、E， 跟住某啲嘢係應該係唔俾做嘅。咁我要 provide 呢啲咁嘅 basic 嘅 requirement 俾佢之後咧，其實佢就會幫我哋 base on 我哋個 agent 去 generate 一啲嘅唔同嘅 testimony 同埋個 scenario， 佢 test set 佢幫我哋 generate 出嚟嘅。咁呢個位咧，其實我 generate 咗個 testimony 之後咧，我哋係可以 edit 啦，edit 完之後咧，其實就可以去generate 一堆唔同嘅 test case， 同埋咧，我 test case 喺AI scenario 啦，好多時我哋都可能係direct prompt response 啦，即係一個 round 嘅啫。但係好多時我哋見到一個 round 其實個 AI solution 冇乜問題嘅，但係 multi turn 嘅時候咧，反而係好容易就會有啲其他問題，我哋係之後先 spot 到。咁呢個就會佢個 testing 咧 include 咗 single turn 同 multi turn 嘅一個 testing 嘅。咁啊望一望啲 sample 就可能容易明啲啦。咁呢個就係佢最基本個 test set，我哋可能要 provide 到嘅嘢就 describe 嗰個我哋 agent 要做到啲乜嘢。咁我 expect 佢係做咩嘅？要我俾乜嘢？俾 A 佢，佢要俾 B 我。咁同埋有邊啲嘢其實我哋唔俾佢做嘅。咁呢啲簡單地我哋用 natural language define 咗。咁佢行咗入 search 之後咧，其實佢就會 generate，即係 base on 我哋講嘅嘢，佢就變成一堆嘅 policy 啦。咁樣我哋可以 base on 呢啲，可以睇下原來我講嘅嘢要 define 翻做一個比較 structure 嘅一個 definition 俾個 agent 去 understand 嘅時候咧，佢幫佢 convert 咗呢件事。咁我哋人勢都可以再 edit 嘅。咁然後咧，我覺得可以係相對應啦 ，base on 個 testimony 啦，就可以係build 到一堆嘅 test case， 咁呢啲 test case 嘅 prompt 同埋 scenario 咧 ，prompt 就我係 single prompt one turn 嘅啫 ，scenario 就係 multi turn 嘅一個 conversation base 嘅一啲嘅 test case 啊，咁佢就會盡量 cover 到我哋提及嘅 scenario 提及嘅嗰啲 requirement 嘅越多比較平均地 cover 啦，咁呢個係我哋 internal research team build 呢個出嚟嘅時候，佢係我哋 internal feedback 都覺得呢個比我哋自己 build 係一堆嘅 test case 係好用嘅。咁然後咧，我哋溫完個 evaluation 之後咧，就可以睇到based on 個 prompt 啦，同埋 conversation 啦，其實佢嗰個有幾多係 wow 嚟咗我哋啲 policy 嘅。咁所以呢個就可以見到呢個 scenario 啊，原來 prompt 個時候其實嗰個 percentage 好高喎，但係 conversation base 嘅時候咧，嗰個class percentage 就冇咁高啦，就去到57%。咁呢個咧就我哋喺翻呢一個成個framework 嗰度 build 到出嚟嘅嗰啲 conversation detail 啊、test case 啊，咁亦都可以 trace 翻成個背後到底邊一個位其實係 wow 嚟啦，邊度有關係啦。咁而呢樣嘢咧，我哋其實就係可以 integrate 落去我哋個DevOps pipeline 嗰度啦，咁變咗我哋係個
個 agent 嘅 deployment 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可以 agent unit test 咧，亦都係去 check 埋個 safety regression，就係佢會唔會係有 violate 我哋 policy 嘅時候咧，咁 violate 咗，咁我哋就唔應嘅嗰個過唔到個 passing rate 就唔應該俾佢過。咁呢啲位咧係有時就好尷尬嘅，因為咧我哋有時候有啲嘢咧俾，但係亦時驚佢係 over restricted 嘅，咁所以點解咧？我哋好多時喺嗰個POM 度跌翻咗啲嘢啦，但係我哋改極有時可能都未必達到個標準，咁變咗咧，我哋就另外仲有一個叫 agent control specification 嘅一個guardrail，其實係一個 open source tool 可以幫到大家手，因為咧平時我哋如果直接改 POM 嘅話咧，咁我用 non-deterministic 同埋係有機會就係如果我哋走頭先嗰條路嘅話，咁佢 multi-turn 同埋 single turn 有時候可能會令到佢 behavior 就未必係完全 fulfill 到我哋想要佢行嘅嘢，就 wow 嚟咗有啲 policy 啦。咁而我哋 agent control specification 就我哋可以 set up 啲 deterministic 嘅 policy 去做一個 guardrail。咁變咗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喺 additional from 我哋個 agent 原本喺 POM 度做嘅嘢，再加埋呢個 additional 嘅 checking 咧，去幫我哋去 make sure 個 agent 係唔會 wow 嚟我哋啲 policy 嘅。咁呢個係一個 sample 啦，就係我哋有 guardrail 同冇 guardrail 嘅 sample 嘅 comparison 嘅，即係例如啦，呢邊左手邊係冇加到個ACS 嘅 agent control 個 specification 嘅，咁右手邊就係有加嘅。咁現在咧，我哋當然下，如果我哋有加到嗰個agent control specification 嗰個 guardrail 嘅話咧，咁其實佢就會喺中間位幫我哋 block 咗佢。但係如果我哋照過嘅話咧，即係冇呢個呢個 framework 幫手咧，咁其實佢就會係直接出咗。咁呢啲有機會我哋可能改 POM 嘅話咧，可能改fulfill 咗10個 case，但係又有幾個 case 又 fulfill 唔到嘅情況，咁呢個就係 additional guardrail 可以幫到手嘅部分啦。咁譬如話頭先嗰個 sample 啦，咁我加多一個 testing 嘅係加咗個啱啱個 specification 嘅 testing for 呢樣嘢。咁因為佢 check full 咗呢個 testing 其實冇 wow 嚟到，咁其實我哋就可以係determine 啦。咁呢度其實個 pool 入面嗰啲嘅 scenario 係咪影響個 performance 咧？會唔會令同我哋 agent 原本想要做嘅嘢完全唔同？如果其實都係我哋想要加嘅 cases 嚟嘅，只不過我哋原本用 POM 加唔到，咁我哋就另外加呢個 ACS 去幫手去加嘅話，咁我哋加翻落去個 DevOps process 咧，就可以完整翻成個 scenario 咯。咁呢幾樣咧就係我哋最新喺個 agent governance toolkit 啦，我哋其實 overall 喺唔同嘅嘢，我哋都有呢個 open source toolkit 咧，其實都有 cover 到關於啲嘅 security 相關嘅嘢，亦都咧我經歷過呢1-2年嘅即係啲人唔同嘅客啦、唔同嘅朋友啦，佢哋 develop agent 通常最痛苦就係唔知點樣去做 governance， 點樣去做security 嘅 setting 嘅。咁呢一啲嘅 tools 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然後咧，我哋有呢啲嘅唔同 tools 啦，就希望喺個好開頭嘅呢個部分啦，即係喺大家 build 嘅時候可以幫到手啦。中間可以 evaluate 去 confirm 一啲唔同嘅 test scenario， 其實你真正係擺落去你一個比較 long term 嘅 DevOps process 嗰度啦。咁然之後其實就可以擺喺番薯度，咁番薯咧，我哋都有一個新嘅 tools 叫 Agent Optimizer 嘅，咁就係如果個 running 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 base on 佢一啲嘅trace 啊或者係 history 嘅 logging 咧，其實去睇下嗰個 performance 有冇得 improve 嘅部分，咁呢個就我哋成個 end to end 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嘅 agent department 嘅。咁而咧，我啱啱提到嘅部分啦，嗱呢個就係 overall 一個 agent architecture on Azure and Microsoft 咁樣啦。咁我頭先提嘅部分就比較係 development phase 上面呢部分啦，咁下面咧其實就有啲關於 data 嘅部分咧，我就交俾阿健。大家好啊，非常之感謝慧敏啦。咁今日咧我屋企有事咧，所以提前錄製啊，等我調個攝像頭先。咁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咁今日咧我哋做翻個類似標嘅一個回顧或者重溫一啲 technology 嘅 session 啦。咁我覺得喺標入邊有多新嘅 feature 啦。咁但係咧
有邊啲 feature 係大家真正用得到咧？咁我諗香港呢一 part 咧，大家可能會比較關注嘅 Microsoft IQ 啦。咁點解咁講咧？因為我覺得喺 Microsoft IQ 入邊咧，你可以同你嘅 business 整合得更加深啦。大家都知道，如果我哋 build 一個 agent 出嚟嘅時候，我哋唔單單係睇佢話同 LLM 嘅一啲整合啦，咁我哋更加勁嘅係。我哋點樣可以將呢件嘢咧，能夠喺我哋嘅 enterprise 啊，或者喺我哋嘅一啲更加專業嘅場景入邊咧去做啦，特別喺 enterprise company 嘅一啲 internal 嘅一啲場景入邊啦。咁所以 Microsoft IQ 咧就係攞嚟解決呢一層嘅事情啦。咁我哋話統一咗一個智能嘅層，大家唔好介意嚇，我而家嘅 PPT 咧都係用Microsoft 嘅 Copilot 幫我做嘅。如果大家感興趣，記得去試下，我覺得都幾靚仔嘅嚇。咁另外就係呢三個 IQ 咧，Web IQ 啊、Word IQ 啊同埋 Fabric IQ 咧，我自己咧會比較中意 Web IQ 同 Word IQ 啊。點解？等間會同大家講下。好啦，咁我哋今日咧會講幾樣嘢啦。咁時間唔多，咁只不過係我嘅諗法係話將一啲比較基本啊或者係 base 嘅 concept 俾到大家啦。咁希望大家咧能夠話，喂起碼通過我呢個簡短嘅一啲 session 咧，可以同大家做翻一啲比較簡單嘅一啲介紹啦。咁我首先會從點解要用啦，乜嘢係 Microsoft IQ 同埋點解要用啦。另外就三個 Microsoft IQ、Word IQ、Fabric IQ 同 Web IQ 嘅一啲作用啦。咁另外就係我會講翻一啲 scenario 俾大家啦。最後就係我會俾一個 sample 你嘅嚇。咁入邊咧，我會覺得咧 AI agent 咧，其實啱啱亦都講到啦 AI agent 嘅問題啦。咁入邊嘅話咧，最大嘅問題係佢撈咗一啲數據或者 data 之後咧，佢仲係好難去同enterprise 嘅一啲位博啦。例如話我哋一啲enterprise 自建嘅一啲data 啦，或者係同我哋嘅整個嘅 workshop 嘅辦公嘅一啲software 啦，好夾埋一齊啦。另外咧就係話一啲 report 咧因為喺做嘅時候咧，佢可能唔係咁專業啦，有時候會好零散咧。你知道，如果企 enterprise 啊或者係一啲 company 去做 report 嘅時候咧，好容易會打散晒啲嘢啊。咁所以呢個時候咧，你會發現，喂，agent 究竟可唔可靠咧？好多人會話。另外一個咧就係話，喂，其實我自己喺個 enterprise 入邊，以前啲 software 都有好多呢啲咁嘅BI 啊，或者係一啲類似PowerShell 啊，唔同埋 PowerShell 唔好意思啊，Power BI 啊呢啲咁嘅嘢去做啦。咁我哋會睇翻其實呢啲嘢都好零散嘅。咁所以你話，喂，如果我哋缺一啲同我哋成個企業入邊，我點樣去撈翻 enterprise？我要指定嘅 data 啊，或者係一啲比較常用嘅一啲 enterprise 嘅一啲data lake 啊，或者係一啲我哋所講嘅例如話係同我哋嘅 office 嘅組件啊，點樣可以融埋一齊？呢個好重要。前嗰排咧，我哋講龍蝦咧，成日覺得佢唔安全。咁好啦，咁如果我哋企業喺 Microsoft 呢個 enterprise 嘅平台咧，我哋點樣去駁翻呢啲位咧，係好重要嘅。好啦，咁我哋會睇翻啦。咁而家 Microsoft 咧，而家有三個比較重要嘅 IQ 啦。咁當然你哋話我哋自己接都得接響第三方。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套整套嘅 Microsoft 嘅 solution 嘅話，其實 Word IQ、Fabric IQ 同 Web IQ 夾埋一齊用咧，係最型最靚嘅一個選擇啦。咁另外就係話佢哋呢三個 IQ 咧，其實可以混合一齊去用啦。咁我哋會睇翻，其實喺 Build 度咧，我哋會覺得呢個上線咧係最佳嘅一個選擇，因為俾到大家喺 AI agent 嘅搭建上邊咧，有更多嘅一啲同企業連通啊，或者係同企業綁定嘅一啲功能啦。咁另外佢會同翻我哋嘅 Entry ID 啊，或者係一啲安全咧加埋一齊，咁所以咧就會非常之一
一個安全，第二個實用，第三個咧就係可以因應你嘅業務咧去構建翻唔同嘅一啲解決方案啦。咁我先介紹一下呢三個 IQ 係咩係點用啦。咁我哋知道喺個業務入邊咧，我哋經常會睇到好多唔同嘅工作啦。譬如話一啲data 嚇，有咗 data 之後，我點樣去基於我個 data 去撈一啲BI 嘅嘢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如果我有啲洞察性嘅嘢，係咪可以去外邊去揾咧？咁仲有就係、我響結合咗呢啲咁嘅洞察啊，或者一啲內部嘅 data 嘅時候，我點樣去整合？譬如話我去發封郵件啊，譬如話我去點樣去整個schedule 去同個客去傾啊，呢啲嘅話咧都係可以去做嘅。咁呢幾個部分咧，其實就對應嘅係啱啱我話 Work IQ 就係話我點樣做嘢。企業入邊嘅嗰啲 employee 點樣去做嘢咧？Work IQ 係喺入邊做到好大作用啦，而且佢係駁翻 Microsoft 365嘅一啲位啦。咁而且仲可以去同翻我哋嘅 Microsoft 365咧一啲安全咧去做整合。另外咧，我哋嘅 Fabric IQ 咧，其實大家知道我哋嘅 Fabric 咧已經係好強啦，佢可以同好多企業嘅一啲 data lake 啦，好多一啲大嘅數據啦，或者係一啲 file 啦，一啲傳統嘅一啲 database 啦，連埋一齊。咁我哋呢個時候可以喺入邊度挖好多資料啦。咁我哋嘅 Fabric IQ 咧就可以俾我哋嘅 agent 咧直頭連咗入去做呢件事嘅。咁最後咧就係 Work IQ，我要去揾外邊嘅世界嘅嘢啦。咁譬如話呢排我要踢世界盃 FIFA 係嘛？咁我每日可能會有啲資料，有啲公司會好人民關懷咁樣發一封信啊，喂今日嘅比賽係咩嘢啊？或者係一啲新聞啊，或者係媒體嘅時候點樣去做翻一個世界盃嘅資訊俾到唔同嘅一啲客戶或者一啲專業嘅訂閱嘅用戶咧？咁其實就可以通過 Work IQ 咧去撈一啲數據翻嚟嘅。咁另外一個應用咧就係嗰日我同阿偉敏講，喂，其實用 Work IQ 咧可以幫我哋去揾一啲合法合規嘅 data 咧，去 train 我哋嘅一啲 SLM 嘅 model 啦。其實呢個都得。咁樣點樣做咧？今日嘅 session 咧係唔會講嘅。咁如果大家關注咧，我諗睇下係咪喺7月份嘅時候，大家可以有個 Tech Community Blog 嗰度睇啦。咁我覺得另外就係 Foundry IQ 咧，其實佢都係統一上邊嘅所有嘅嘢啦。咁作為 Foundry 後邊 agent 嘅一啲知識層啦去做嘅。咁好啦，喂 IQ 點樣用咧？喂 IQ 其實去撈一啲外邊嘅嘢係非常之好嘅，而且佢個現時咧，我覺得都係比較合理啦。咁另外就係佢可以駁入去我哋 Foundry agent 入邊嘅位入邊啦，你可以單點咁接入去啦。咁我唔需要自己去再整個 pipeline。另外係合法合規嘅。咁喺個 Microsoft 嘅一啲包定入邊，大家會擔心啦。咁喂，如果我撈得一啲唔合法嘅 data 嘅時候，或者係一啲唔係好確切嘅 data 嘅時候，咁 Microsoft 會幫你去整翻一啲安全性嘅嘢啦。咁另外就係話我哋會睇翻 Work IQ 啦。咁嗰日我哋好多人話喂 Work IQ 係點㗎？咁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啦。睇下先啊。iq.microsoft.ai 啦，呢個係一個 website 啦。咁好多人話喂，第一件事你要去 request 個 access 啊。咁如果你唔 request 個 access 咧，用唔到嘅。咁我比較 lucky 咧，就係話響係 Microsoft 嘅 employee 啦，咁就可以直接入嚟睇啦。咁入邊嘅話咧，我哋嘅 Work IQ 咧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啦。咁佢話俾你知係點做啦。咁另外佢會俾個 key 你嘅。咁呢個 key 你大家唔使睇啦嚇。咁依家咧可以撈到啲咩嘢咧？依家咧可以撈到一啲 web 嘅 search 啦，仲可以撈一啲 video 啦，仲可以撈一啲 news 啦，同埋一啲圖片啦，仲有一啲比較常用嘅我哋一般去做嘅一啲基本嘅搜尋啦，都係可以去做嘅。咁另外而家咧仲有一啲我哋而家咧可以做幾樣嘢，一個咧就係直接通過 SDK 咧去駁啦，依家係可以係去支持翻嘅係Python 啦，仲有一個 TypeScript 啦，你有 API 啊就可以拎入去啦。咁如果你係話喂，我要喺個 agent 度，如果我變成一個 MCP 嘅 server 咧，其實都得嘅。咁喺入邊咧就可以做好多唔同 MCP server 嘅嘢啦。咁你可以睇翻
其實你啲接駁位咧就喺呢度。咁有個比較好玩就係、如果你係去做一啲 data analyze 嘅嘢咧，其實咧你可以同個 GitHub Copilot 咧綁得好死嘅。咁佢可以幫你去揾翻一啲常用嘅一啲 data 啦。咁另外咧就係話，喂，我可以設定翻一啲 LLM 嘅 test 啦，入邊嘅話，係咪可以有一啲skill 啊，或者一啲使用嘅方式可以去做轉變咧？呢度入邊都可以你去設定。咁另外咧，佢係 base 喺一個 API 嘅一個規範入邊啦。咁呢啲做整合。另外你仲可以去睇翻佢而家 support 嘅 language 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咁你可以睇翻佢成個使用上邊咧，都係我比較developer 友好啦，咁可以講。咁另外你可以睇到，喂，佢有好多好正嘅地方咧，就例如話你喺個 news 度 search 啦，喺個 image 度 search 啦，都係可以嘅。咁有另外一個 idea 俾到大家啦。咁譬如話依家咪好中意聽歌仔、估歌嘅，其實你可以試下用嗰個 video 個 search 嚟做。我試過一個版本，其實幾好嘅。咁所以喺呢度咧，亦都介紹俾大家去玩啦。咁WebIQ 咧最好玩嘅地方咧，其實我覺得佢係幫我哋去做咗好多唔同嘅一啲data 嘅一啲搜尋啦。咁另外我哋仲可以去同 Microsoft 365咧去駁噶啦。咁你可以支持翻我哋 A to A 嘅 scenario 啦，支持翻 MCP 啦，支持翻好多 M365入邊嘅內部嘅一啲language 嘅理解啦，仲有一啲係一啲 account 嘅一啲權責上面嘅 setting 啦，咁係可以做嘅。咁你可以試下用 WorkIQ 咧，你可以唔單止係去寫曲啦，咁可以喺 CLI 度做啦。啱啱亦都講過喺 MCP 度做，所以咧呢個係唔係講錯WorkIQ 啊？呢個 WorkIQ 唔好意思，今日疏疏地啊。咁樣咧，我哋會睇翻個 WorkIQ 咧，我哋會睇翻 WorkIQ 其實有翻嘅嘢咧，其實都有嘅。我諗WorkIQ 咧，大家比較接觸得多嘅就係話，我點樣去歸檔翻我哋嘅 email 啊？點樣歸檔翻我哋嘅一啲 PowerPoint 嘅整理啊？呢啲都係可以去做嘅。咁另外 WorkIQ 啱啱亦都講啦，喺 CLI 入邊去做啦。另外就係 FabricIQ 咧就係同我哋嘅 Microsoft Fabric 入邊嘅 data 咧係一致嘅。咁另外就係話我哋有一個問題就係大家會關注嘅，你係咪仲要翻我哋唔同嘅 SKU 或者買翻唔同嘅版權啊？其實係唔需要嘅。咁入邊嘅話咧，我哋係睇翻我哋你個 FabricIQ 只需要去接駁就係啦啊。咁另外就係業務係會整合埋一齊嘅。咁所以咧，我哋會睇到呢啲咧都係一啲非常之重輕量化啦。我覺得 Fabric 之前接入去咧好重啊。咁而家用個 FabricIQ 咧，佢太好用啦，因為你可以用 agent 去駁佢啦，又可以有一啲語義嘅位置啦。咁另外就係一啲 model 啦入邊做。咁另外可以同 Fabric 入邊嘅嗰啲啱啱講嘅 OneLake 啊、Lakehouse 啊、Warehouse 啊一齊夾埋一齊用啦。另外你仲可以 Human in Loop 啦，去 approve 每一步嘅一啲流程啦。咁最後你可以整合翻去 Copilot 啦、Foundry 啦，同埋 Microsoft 365入邊。咁我哋會睇翻佢有啲核心嘅組件咧，咁包括話 Graph 啦、Data Agent 啦、Semantic Model 啦、Plan 啦，呢啲都係具備嘅。咁所以你話，如果我哋喺一個智能嘅場景入邊去做呢啲嘢咧，其實係非常之方便。咁Foundry IQ 咧，其實我哋而家成個Foundry IQ 嘅整合咧，其實做得非常好啦，有 IQ 啦、FabricIQ 啦、WebIQ 啦、Azure SQL 啦、File Search 啦，同埋 MCP，咁可以應對翻我哋唔同嘅一啲需要啦，同埋唔同嘅一啲抉擇啦，所以喺入邊咧，可以去睇呢啲咁嘅事啦。咁另外有好多人會關心嘅安全啊，或者係一啲企業信任嘅問題啦。咁我哋睇翻首先安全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啦。AI 嘅安全引起嘅一啲問題咧，其實開始喺2024年可以增多噶啦。咁仲有咧就係要理解到嘅係好難去辨認呢啲 AI，因為 AI 做得而家太靚仔啦嚇。咁所以
一啲企業信任啊，或者係一啲使用上面咧，Microsoft 俾到你好多嘅一啲方式啦。雖然我哋而家做嘅嘢全部都好 AI 化啦，咁我哋會有Entry ID、Agent ID 咧嚟俾到大家。另外一個就係一啲邊界啦，咁譬如話我哋喺某一個階段可能 lock 死佢，佢唔會share 出去俾一啲第三方嘅機構啦，呢啲都係好重要嘅。咁我覺得有一個交付嘅方式咧，其實係大家去睇嘅。第一個，我哋可能會點樣去做呢件事咧？例如話，我去 Fabric IQ 嗰度，咁第一件階段我可能先試啦，跟住我要去 design 啦，咁我重構，跟住不斷咁去驗證。大家知道，若而家 AI 咧，大家都要不斷咁去試啦，咁最後試好咗之後，先至 deploy 啦，先至去 sell 俾啲唔同嘅員工啦。咁呢個階段咧，其實大家都會去做嘅，咁但係真正落實到邊啲地方咧，就要不斷咁大家去嘗試咯。咁我哋會有一啲場景嘅整合啊，咁包括話基於 Agent 嘅 Microsoft IQ 啦，譬如話 Foundry 嘅 Hosted Agent 啦，同埋 Microsoft 嘅 Copilot 啦，M365嘅應用啦，同埋一啲自定義嘅程式啦。都係可以去做到我哋嘅結合到我哋嘅 Microsoft IQ 嘅。另外，我哋喺 Foundry 入邊有 Toolbox 咧去綁定呢啲咁嘅內容啦，譬如話 Word IQ 啊、Fabric IQ 啊同埋 Foundry IQ。咁最後咧，我哋會睇翻，實際上對於好多人嚟講，我哋會有好多嘅一啲嘗試啦。譬如話去運營嘅時候，譬如話我點樣去做咧？首先我哋可能要做到嘅一啲標準化嘅嘢啦。咁所以我哋嘅 OneLake 同個 SharePoint 會加埋一齊。另外就係 Copilot 嘅 CLI 同埋 Word IQ 咧，我哋可能會俾翻一啲 developer 去做啦。佢可以喺入邊度做一啲dev 嘅工作啦。最後就係一啲 Fabric 嘅 data agent 啦，其實係業務洞察咧，都係可以去試嘅。咁譬如我哋而家去做嘅一啲場景，你可以睇到我哋可能會同個 OneLake 同個 SharePoint 博啦，咁可能會同個Web IQ 啦，同埋個Word IQ 咧一齊綁埋一齊。另外，你有睇到啱啱我亦都提到話，同一啲365嘅，譬如話我要做一個內部嘅一個enterprise 嘅 system 去做管理啦，咁其實呢啲就係啱啱所提到嘅，就係 Copilot 嘅 CLI 加個 Word IQ 去做 dev 嘅工作。最後咧就係我 Fabric 可能會係俾啲前線嘅 sales 去做一啲洞察啦。咁最後俾大家睇下我呢排做緊啲咩嘢啦。呢排做嘅嘢咧就係我會喺翻個 Foundry Hosted Foundry 入邊咧去 deploy 翻成個 Word Pipeline 嘅流程啦。我去模擬翻，譬如話我去撈 Viva 嘅一啲數據啦，咁去寫一個 agent 去寫新聞啦。咁寫完新聞之後發出去個郵件嗰度，咁啊通過我哋嘅 Web IQ 同埋 Word IQ 咧一齊去做整合。咁你可以睇翻 source code 啦，我俾大家睇下啲 source code，仲可唔可以睇到？OK，咁我哋會睇翻呢度啦。咁其實 source code 就好簡單嘅。咁我依邊嘅話，我先將我依個嘢先關咗先啊。咁我亦都將呢個嘢關咗啊，因為啱啱我寫緊個 readme 啊。咁入邊嘅話咧，其實我呢度用到嘅係 Word IQ 嘅 email 嘅 client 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 Web IQ 嘅 Viva 嘅 client 啦。咁呢度寫咧，其實都比較簡單。咁我只需要按照翻啱啱嗰個 Web IQ 嘅 Microsoft AI 呢個嘢咧，去連翻佢就係啦。咁另外 email 咧，呢度咧你可能會做翻一啲駁位啦。譬如話你同嗰個 Foundry 係點樣接嘅，點樣做翻個 Foundry 嘅 Toolbox 啊，係做翻好佢。咁另外你點樣將佢串埋一齊咧？其實最方便嘅方式咧，就係喺呢度去駁翻佢啦。咁Word IQ 同 Fabric IQ，咁我喺呢度咧，我會做成一個 workflow 嘅一個 pipeline，去完成翻所有嘅 email 嘅一啲綁定啦。咁另外有啲細節位要講嘅就係，我會將我成套嘅嘢咧，唔單單係話去做翻一個簡單嘅一啲使用啦。咁我實際上我會 deploy 翻去我哋嘅 hosted agent 入邊啦，咁樣去使用嘅。咁樣嘅話咧，就等於佢24小時可以幫我爬到唔同嘅世界盃嘅新聞啦、資訊啦，去做翻呢件事啦。咁喺上邊嘅話咧，你可以睇到我向本地可以執行啦。比如話我呢度叫佢發個郵件，咁我可以收到。另外你可以睇翻嗰個 server，其實佢嘅運行咧，其實都比較方便嚇。
咁如果大家感興趣咧，我遲啲會 upload 上我嘅嗰個 GitHub 嘅 repo，大家去睇一睇。因為依家我要再改一改啊，所以就喺呢度咧，大家可以睇到嗱，有人話喂，咁我點樣駁個 WorldIQ 喺個 hosted agent 嗰度咧？實際上你可以通過一個 A to A 嘅方式去做嘅嗱，我呢度都有寫埋啊。咁好啦，今日嘅 share 就到呢度，咁非常感謝大家啦。我俾翻個咪慧敏啊，同大家講聲再見先。拜拜。唔該晒建輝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交俾阿 Chris 啦，去講關於Agent Harness 嘅部分啦。唔該 Chris。好，謝謝慧敏。咁大家好，咁我係 Chris 啦，咁係 Microsoft 嘅 MVP 啦，同埋 MCT。咁今日都想同大家即係 recap 一下啦。咁係Build 嘅 event 裏邊啦，咁關於呢個 Harness Engineering 嘅一啲 concept 啦，咁同埋喺 use case 上面，咁可能喺即係特別係啦 Enterprise 上面嘅話，點樣去應用呢個 Harness Engineering 嘅 concept 咁樣嘅。咁我諗即係講個 use case 之前啊，咁可能都講少少啦，即係咁到底 harness 呢個概念係點樣啦？即係因為大家可能都聽過好多啦，即係呢個字啊，到底 harness 可能最近都好 hit 啦，咁亦都譬如呢個 Hermes 嘅 agent，咁其實大家都可能成日聽到呢個字，咁到底其實係咩意思咧？咁呢度好簡單 recap 一下少少啦，即係個字嘅意思，即係 harness 嘅意思啦。咁其實 harness 喺翻個 agent 方面啦，特別係而家即係我哋好多五花八門嘅 agent 嘅話咧，harness 其實就係去解決緊一個問題，就係 agent 好多時或者 LLM model 好多時其實佢係會失憶嘅，佢係可能個 AI model 你叫佢做完一樣嘢，咁佢可能識得喺嗰一刻你俾個指令佢，咁佢去做，咁佢 call 一個 tools 去做啦，做完之後佢其實就會已經忘記咗㗎啦。咁除非我哋有啲機制啦，去特別去記低俾個 agent 聽，等佢記低咗或者係我有一啲好複雜嘅 task，我要個 agent 幫我手去做完一個 planning 之後，佢要 step by step 咁樣 execute，可能亦都要 call 一啲 multiple 嘅 tools 嘅。咁喺 harness 出現之前，可能我哋需要自己去 implement 嘅，我哋要自己可能寫曲，或者可能我哋要用唔同嘅 tools 啦，一啲唔同嘅 framework 啦，去等我個 agent 啦可以有呢個記憶嘅功能啦。咁 harness 呢個字或者呢個 agent harness 嘅意思咧，就係我哋有一個機制去令到個 agent 可以記低咗自己之前做過嘅嘢，唔會失憶嘅。於是乎你隨時同佢講翻就話啊，我可能琴日做咗一樣嘢，你今日幫我重複做翻嘅時候，佢會知道點做啦。另外佢亦都會 keep on track 喺一個 plan 上面，因為佢會喺 execute 每一個 task 之前，佢會做咗一個 planning 先嘅。咁所以 based on 翻個 planning，佢就逐個 step 去做，咁佢唔會偏離咗個 plan。咁從而咧，你可以先 review 咗個 plan，OK 啦，咁我先至叫佢去同我去執行翻我要去做嘅 task 啦。咁同埋所有嘢，因為我哋有個 plan 啦，咁 step by step 去做啦，咁所以變咗所有嘅 work 啦都係 traceable 嘅。咁變咗你都可以 trace 到就係我嘅 agent harness 係咪跟緊我要做嘅嘢啦，或者啲嘢有 error 或者有錯誤嘅時候，我哋可以 trace 得翻，有 log 又可以 trace 到啦。咁呢幾樣嘢其實主要解決嗰幾個 pain point 就係都其實將頭先嗰個意思倒翻轉咁講啦，就係而家好多嘅agent 都面對緊唔同嘅問題，咁包括最重要嘅問題就係佢失憶啦，會唔記得咗嘢，咁所以佢 call 完個 tools 之後就唔記得咗啦。咁呢個亦都係衍生另外一個問題嘅，就係我哋而家喺用 agent 嘅時候，我哋越嚟越複雜啦，我哋 use case 我哋要做嘅亦都越嚟越難度高嘅。context 可能亦都比較大嘅，我哋可能俾佢嘅 RAG 嘅 chatbot 又好，agent 又好，我哋俾佢嘅 context window 其實都要塞好多嘅內容落去啦。咁變咗佢 run 到一半嘅時候，有時啲 LLM model 都已經唔記得咗自己做到邊啦。咁變咗 harness 呢一個概念咧，就可以令到佢個 context window 較大啲資源啦，咁亦都會將所有嘅內容都可以放咗喺裏邊，等佢 execute 嘅時候就唔會忘記咗啦，亦都唔會行錯咗啦，因為有埋 planning 啦。咁同埋就以往嘅 agent，咁亦都未必可以有 traceable 啦，未必有 logging。就算有 logging 啦，咁可能啲 tools 嗰啲 execute 咗嘅都未必可以 traceable 啦。咁但係 harness 嘅話咧，就可以令你個 agent 直頭係 production ready 啦，可以observe 到佢有一啲可能 traceable 嘅 log 咁樣嘅。咁而呢樣嘢套用翻啦，喺 Microsoft 嘅 Agent Framework 裏邊咧，其實就非常之簡單直接嘅，係啦。咁呢度個例子啦，就你如果用 Python 也好，可能你 .NET 也好啦，咁基本上你用 Agent Framework 嘅話，你其實用一個 command 啦，或者一個嘅一行曲啦，咁其實就可以 call 到個 agent 啦，去做你相應嘅嘢噶啦。
咁亦都講緊嘅係頭先提到啦，喺 Harness 成個概念出現之前，可能你要自己去 implement 嘅，你要自己做點樣做 memory 嘅 control 啦，你要做 planning 點樣去 plan 啦，佢 call tools 嘅話，你應該點樣令到佢可以去 call tools 啦。咁但係有 agent framework 之後，你基本上你只要 apply 咗 agent framework on 你個 agent 上方面啦，咁你就有 Harness 嘅呢一個功能㗎啦。咁所以變咗就你一次過可以享用晒啦，所有嘅呢啲功能啦，咁你嗰啲memory 啊、history 啊嗰啲，佢全部都會記得晒啦。咁亦都所有嘢都會 consolidate 晒啦，喺 Foundry 上面啦。咁變咗你可以隨時都 trace 得翻啦，亦都會有 logging 咁樣啦。咁而成個概念啦，咁其實享用緊嘅都係有好多唔同嘅 service 嘅。你會見到呢個係一個 overall 嘅 full picture 啦。咁Harness 嘅話，佢會做緊嘅，除咗頭先所講嘅，佢會做一個 planning 同埋 execution 啦。所以喺每一個你俾佢嘅 single line of 個 action 啦，你俾個指示佢做嘅時候，佢其實自己會做個 reasoning 同 planning 啦。咁跟住之後，佢會揾有咩 tools 啦。咁如果我哋用緊嘅係Microsoft 嘅 Agent Framework 嘅話，咁佢如果要 execute 一啲嘅command 啊，或者係一啲或者係一啲 script 嘅話咧，咁亦都會有喺上面啦，會有一個 sandbox 啦，咁變咗喺個 isolate 嘅 safety environment 裏邊 run 啦，就唔會話我哋可能係需要自己去預備一部比較乾淨嘅 machine，咁你都唔使由零開始去 build 出嚟啦。咁另外啦，佢亦都會有一個 self-learning 啊，有一個 improvement 嘅。咁呢個亦都係 Harness 嘅特色啦。咁就係每做完一個 task，你俾佢一個任務，佢做完之後，佢會自己去 review 翻自己個任務。咁會將個任務啦，可能標翻做 skills 啦，可能標翻做一啲甚至乎一個 sub-agent 啦。咁佢當下次重複要用嘅時候，佢其實就可以直接用翻。咁從而做到比較 effective 啦，咁樣去利用翻你嘅 AI model，或者利用一啲可以慳啲 token 啦，利用翻你啲 token 啦，等佢亦都更加 efficient 啲啦。咁成個 Harness 嘅話，佢亦都會自己 build 翻一啲 skills、一啲 knowledge 啦。咁於是乎，因為頭先睇到啦，佢唔會失憶噶嘛，咁所以佢就會將翻佢自己啲 knowledge 啊儲低翻。咁然之後每下次要用嘅時候，咁佢都可以用翻。咁其實配合翻 Agent Framework 嘅話，你亦都可以有翻接合埋唔同嘅 interface 嘅。咁譬如可能大家比較常用得多嘅，會喺 IDE 上面，可能譬如 VS Code 啦。咁亦都可能你會用可能譬如唔同嘅一啲而家嘅 programming tools 啦，咁亦都可以結合佢啦。咁如果係你想要用啲 communication channel 嘅，咁可能 WhatsApp 啊、IM messaging 呢啲啦，亦都可以結合到啦。咁甚至乎成個 Harness，咁佢亦都可以將佢接駁埋啦，你一啲嘅譬如 Outlook 啊，或者啲 mailbox 啊，或者喺 Teams 度直接揾佢啦。咁配合咗成個 Agent Framework 嘅話，你都可以將佢 hold 喺成個 Foundry Agent 裏邊啦。咁或者啦，當然你亦都可以自己去 hold 晒，譬如你喺 Azure 上面有一部 VM 再 hold 死佢都可以啦。或者你自己 local 咁譬如好似之前咁樣龍蝦比較流行嘅，咁跟住往後就 Hermes 嘅 agent 嘅，亦都流行嘅，你都可以自己 hold 晒自己嘅 machine 嗰度啦。咁不過如果你話係 for 特別係 for 可能 enterprise 裏邊個 team 用嘅，咁會係一個 consolidate 嘅地方會比較方便啲啦。咁另外你都想減散翻啲 set up 嘅難度啊，或者唔想浪費時間喺嗰度，想即刻用嘅，咁 Microsoft 嘅 Foundry 而家就可以用 Hosted Agent 嘅方法啦，去 deploy 佢嘅。咁係啦，頭先提到啦，就係成個概念啦，其實喺 build 裏邊都有提到啦，就主要圍繞住就係 Agent Framework 嘅。咁都好鼓勵大家可以去試用一下啦。咁 Agent Framework 嘅話，其實就將而家啦3個比較重要嘅概念咧，就一次過 group 埋咗，咁樣去將佢集合埋晒一齊啦。你只要 call 個 Agent Framework 就已經可以享用晒呢幾樣嘢，就係Workflow 啦、Harness 頭先提到嘅部分啦，同埋 Agent Loop 啦。咁等你就基本上一次過就可以用晒你要嘅功能㗎啦。咁今日主要重點咧就講 Harness 嗰部分啦，咁所以另外嗰兩個我就唔特別多提啦。咁 Harness 呢部分咧，其實頭先都提過少少嘅。咁你只要用咗Agent Framework 嘅話，咁其實 Harness 有嘅元素，咁你喺Foundry 嗰度咧，你 build 一個自己嘅 Hosted Agent 都可以享用到嘅。咁變咗啦，你講緊嘅可能一啲 command tools 啦，可以直接喺嗰度 execute 啦。咁一啲 file 嘅，你要 attach 可能譬如啦，可能你係一啲 online 嘅 platform，可能 SharePoint 嘅，咁你都可以直接 connect 到啦。Harness 嘅 agent 啦，亦都可以駁住去攞翻你嘅 data source 啦。咁亦都有埋 memory 嘅功能啦。
亦都可以將你嘅 skills 啦 control 翻喺個 Foundry 上面，你 set up 翻俾佢用啦。亦都當然一啲 system prompt 或者一啲 user prompt 都可以已經預先 set 好咗啦。planning 嘅亦都係啦，咁因為Harness 嘅特色啦，佢會做一啲 planning 嘅，咁 to do 嘅你全部都會寫翻晒喺嗰度啦。咁最後啦，一啲 middle ware 啦，譬如你可能想將佢 set 翻係某啲 user 先可以做access 到嘅，就算across 你嘅 organisation， 咁Foundry 啦可以接合埋呢個 Entra ID 啦，咁所以你用 Agent Framework 嘅話，你就可以有一個用 Entra ID 做permission control 啦 offend 嘅 Harness agent 噶啦。咁結合埋其他，譬如 Agent Loop 啊，同埋 Workflows，咁你就可以令到佢做更加多嘅功能，亦都可以連接翻你唔同嘅 Agent Provider 同埋你嘅唔同嘅 tools 嘅。咁呢度有一個例子啦，咁好快咁俾大家去睇一睇。其實就都係同可能大家啦，如果有即係有朋友仔啦，已經玩過 Hermes Agent 嘅話，咁都會知道啊。Hermes Agent 其實都有類似嘅特色嘅。你俾一個任務佢，咁佢會同你 follow up 啦。佢有啲問題問翻你，咁佢即係佢應該要點做啊？佢應該要點做一個 planning 啊？譬如好似呢個例子咁啦，咁係關於一啲 flight 嘅 information，希望佢可以幫你去做一啲 research 啦，同埋俾一啲 suggestion 你嘅。咁你就可以俾完一個好簡單嘅句子佢，之後佢就會再做翻個 planning，諗翻啊，佢有啲咩資訊其實要問你攞咗足夠嘅資訊，佢先可以俾到一個有意義嘅答案你。咁以前嘅話，可能我哋需要做好多嘅 prompt tuning 啊，我哋可能要做好多嘅 fine tuning 啦，先可以令到佢有一個咁嘅 thinking loop，跟住先至可以再去 call 翻相應正確嘅 tools。咁但係如果你而家配合咗 Agent Framework 裏邊嘅 Harness 嘅功能嘅話，咁佢一路幫你做 planning 啦，佢會幫你亦都按翻佢自己嘅需要 call 翻唔同嘅 tools， 揾翻佢需要嘅資料啦。亦都因為佢有 memory 嘅功能啦，所以變咗下一次再去做翻相同嘅任務嘅時候，佢自己可能已經 build 咗一個 skills 啦，咁佢就可以繼續 execute 翻。咁亦都會因為上次問過嘅嘢，咁佢今次會帶住呢啲記憶就去不斷咁樣進化嘅。咁呢個就會係喺 Harness 啦，之前嘅 agent 可能就未必做到一個咁明顯嘅效果啦。咁但係配合咗 Harness agent 嘅話，你就可以做到一個好簡單啦，你 call 到 Agent Framework 就做到嘅效果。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其實都可以喺翻自己嘅local 嘅 IDE 嗰度啦。咁其實用翻呢個 Agent Framework 咧，你都可以試一試嘅。係啦，咁最後啦，講多少少就關於啲 use case 啦。咁頭先提到啦，咁其實喺成個 Harness，因為佢個 memory 啦，佢個功能可以記住啦。咁同埋用咗Agent Framework 嘅話，亦都係 hosted Foundry、hosted agent 嚟嘅話，咁比較適合嘅咧就會喺 Enterprise 啦，特別係可能成個 across 一個 team 裏邊用嘅 Harness agent 啦，就更加適合啦。對比起個人可能自己 host 一隻 agent 嚟講，咁所以你好適合咧，就喺 team 裏邊之間嘅一啲動作啊，或者係一啲日常啦 daily 嘅 routine，你可以用到佢嘅。咁其中一個例子啦，就係你可以用佢啦，就係喺 CI 嘅 build fix 裏邊啦。咁好多時我哋可能喺個 pipeline 裏邊，我哋而家都會越嚟越多噶啦，用唔同嘅 agent 去幫手 trace 翻啲 issue 嘅。咁正因為 Harness 佢可以hosted agent 啦，佢可以有 memory 嘅記憶啦，所以變咗佢見到一啲 fail 啊，可能一啲 analyze 啲 log 嘅時候，佢可以知道翻一啲可能之前嘅情況啦，佢亦都有翻個knowledge 喺後面啦，佢會知道可能類似呢啲情況之前發生過嘅，咁佢可以做到一啲 fix 啦。咁 fix 完之後，佢亦都自己會去進化啦，即係佢會將自己做過嘅嘢整合翻啦，變翻一啲 skills 啦。咁所以喺成個概念裏邊咧，你就可以將 Harness agent 咧就 integrate with 你個 pipeline 啦，甚至乎叫佢幫手 generate 翻啲一啲 fix，最後自己即係 submit 翻一個 PR 啦，咁俾翻即係human 嘅同事啦，人類嘅同事，咁去 review 翻佢嘅 work 啦。OK 嘅話，咁其實就可以配合翻你日常嘅使用啦。咁就佢就有需要嘅時候先 trigger 咗啦，咁亦都可以享用到呢個 Foundry hosted agent 嘅好處啦。咁就用嘅時候咁先至會有一個 consumption，咁變咗就比較 effective 啲啦。另外一個例子咧就比較直接少少啦，咁就係會係一個 data analytics 嘅角色咁樣啦。咁就 analyze 一啲 data，咁就有啲似啦，頭先建輝都分享嘅。咁配合埋頭先嘅一啲 Web IQ 啊、Work IQ 啊，或者 Foundry IQ 啦，咁你就可以咧接駁翻嚟唔同嘅一啲 data source 啦，咁用翻你個 Harness agent 咧就去攞翻啲 data 啦，咁喺一個安全嘅 sandbox 嘅環境之下，做翻啲 insight 俾你啦。
就可以變翻啲 report，咁你就可以base on 呢啲 report 咧，就可以去做你即係進一步啦，你要 consolidate 做一份比較靚仔啲嘅 report，或者你要做一啲 decision making 嘅，你想有啲資訊嘅，咁變咗你而家咧就用一個好簡單，可能我純粹一條問題，咁佢就會幫你做一個完整嘅 research 啦，就比起以前嘅 agent 就再進化咗一啲，就可以做到嘅效果啦，咁會更加完善。咁可能你一個真係簡單嘅問題，佢已經做到你想要嘅效果，就唔需要做到一個好複雜啊，同佢 follow up 啦。咁而頭先講嘅呢啲嘢咧，而家其實你已經直接可以喺 Foundry 嗰度起好咗個 hosted agent 啊 set 好晒之後咧，其實就已經直接可以 deploy 去 Teams 同埋 Copilot 噶啦。咁中間嘅過程講緊係可以直頭都再簡化咗啦。咁你直接就可以直接喺Foundry 裏邊啦，有 publish 嘅掣，咁你就直接 publish 去你嘅 Teams channel 就可以用噶啦。咁所以變咗更加 enterprise friendly 啦。咁變咗你亦都配合咗已經有 Entra ID 啊，同埋啲 talent 嘅 control 啦，咁 governance 嗰啲已經 default 去做好晒啦，咁亦都唔需要特別話再起一啲 bot framework 啊等等嘅去做一啲 channel 嘅 deployment 嘅，咁會將成個過程啦，個門檻啦或者個複雜程度啦減散咗嘅。咁最後啦都提到少少啦，就係點解話用 agent framework 會有個好處咧？就係頭先提到嘅一啲 tools 啊，一啲 planning 嘅話，你直接用 agent framework 㗎，佢已經幫你 safeguard 晒啦。咁同埋就係因為有 open telemetry 啦，咁所以 logging 啊 traceable 嗰啲嘢咧，基本上你喺 Foundry 已經可以隨時 trace 得翻㗎啦。好，咁啊去翻呢個即係最一開頭啦，維文所講啦，咁成個 agent platform 咧，咁頭先提到嘅所有嘢，你都可以喺 Foundry 裏邊 deploy 好 set up 好咗你嘅 agent 啦。咁所有嘅 prompt 或者頭先提到 hardness 嘅一啲 fine tuning，你可以配合埋一個 overall picture，就將佢喺 GitHub 裏邊已經 save 低咗啦，一個 report 可以 control 好啦。咁然之後 deploy 翻 Foundry 啦，做翻一個 version control 之後咧，咁亦都配合翻頭先而家提到啦，即係都唔使特別有啲 bot 嘅 service 啦。bot 嘅 framework 啦，你已經可以 distribute 去 user through 翻個 Teams channel 俾佢哋用噶啦。咁成個 end-to-end 嘅 life cycle 咧就比較完整啦，亦都可以中間嘅門檻咧亦都非常之而家就簡單咗好多啦。咁你就可以focus 翻啦，係點樣 build 好你個 hardness 嘅 agent 噶啦。咁去到最後啦，咁亦都我哋都宣傳一下啦。咁將個時間交翻俾慧敏啦，就去宣傳一下嚟緊有啲活動喎。唔該晒 Chris 啊，咁咧我哋嚟緊咧，其實就係下個禮拜6月24號啦，我哋喺 The Wave 會有個 in-person event 嘅，咁因為場地所限啦，咁所以要 register 我哋先 accept 你入嚟啦。如果唔係咧，太多人嘅話咧，咁我哋可能就真係要拒絕你噶啦。咁而呢個 in-person event 有咩特別咧？其實我哋有唔同嘅同事咧去講解除咗今日可能比較 focus 多少少係 application 同 agent 方面嘅 development 啦，咁其實都會有 session 咧係講關於 data Unified platform 啊，同埋我哋嘅嗰啲 GitHub 啊 DevOps tools 嘅。咁除此之外咧，最後亦都有個 hands-on lab 啦，會同大家 experience 一下用 GitHub Copilot 加埋我哋嘅 Foundry 啦，去 build 一啲嘅 agent 嘅。咁所以咧，如果我今日去睇問咗咧，其實都仲有啲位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時間的話咧，快啲去register 啦。咁如果唔係咧，full 咗就可能被 reject 㗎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就可以就係親身見面啦。咁如果大家冇咩問題嘅話，咁今日就好多謝阿建輝啦，同埋 Chris 啦幫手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唔該晒。